秘嘉賓 Chrissy 出場。Hello Chrissy 你好。神秘嗎？好神秘係嘛？咁我見你今日咧一身嘅打扮咧喺手臂上邊咧有一個 5嘅紋身喎。咁啊有啲咩含義㗎？前邊呢個紋身係個5同5啦鬧交嘅宣傳。希望大家都應該睇睇我呢個髮型好有快感。其實5嘅無論鬧交啦，咁有3種唔同嘅味道啦。係。你自己最喜愛嘅係邊一種咧？同埋 pose 嘅，最中意 Cobo 同埋有咩感覺嘅時候？觸動我嘅。觸動你嘅快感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啦喎，咁咧數1、2、3之後咧就一齊開始咯喎。好，預備，1、2、3，分啦。分啦，分。幾時望出嚟？望出嚟。喺中國。好，望下下邊。好嚟。係啦。啊 ，Chris 轉多少少右邊。係，再右啲，再右啲。好似，呢度。樓上。隔離。低少少。好，右邊，右手邊。入邊啊！都係啦。呢度。